好啦，我哋今日呢條影片咧就主要嚟去解翻今年嘅 Final Exam 嘅 Section A， 即係 MC 卷嘅。我哋開始啦。我哋先睇第一題咯噃。第一題就話咯，Miss Wong 咧佢而家係擁有一間屋嘅，本身就值2000萬啦。咁佢而家咧就決定有兩個選項，一係就賣出間屋，咁然後就將呢筆錢咧去放入銀行，用一個年利率4% 去做呢件事啦。呢個係第一個選項啦。咁第二啦，就係佢可以租出呢間屋嘅 ，OK， 而租金咧就將會係6萬蚊一個月嘅。咁好啦，人哋而家就問你咯噃，問你乜嘢咧？佢就話喎，依家以下邊個情況令到 Miss Wong opportunity cost of renting out the flat，renting out the flat 即係頭先我哋嘅第二個選項啦。佢做咗呢個選項嘅時候，咁換言之，佢放棄咗邊個啊？放棄咗個選項咧就係第一項啦 ，OK， 咁所以我哋話呢個咧第一個咧就我哋今次要考慮嘅 opportunity cost 啦 ，OK， 咁視乎佢嘅價值有冇上升到啦。咁如果有嘅話咧，個 opportunity cost 就升嘅。OK， 咁我哋一齊望下三個情況啦噃。咁第一個 selling price of Miss Wong flat increases。咁如果啦佢賣出嘅價錢係高咗嘅時候，咁換言之咧，當佢賣出咗呢間屋所獲取翻嚟，再乘翻4%嗰筆嘅利息咧，亦都自然係會高咗嘅。咁所以第一個選項嘅價值咧係會高咗嘅。OK，value of option 1係會高咗嘅。咁換言之咧，呢個係佢嘅 opportunity cost 啦，因為佢而家放棄咗呢個選項啊嘛，得唔得？咁所以係啱嘅。OK， 咁2啦 ，annual interest rate on the deposit adjust to 5%。咁同人哋啦。而家增加到5% 嘅時候，佢所賣咗間屋獲取到翻嚟嘅利息，亦都係多咗嘅。OK， 同上面係一樣嘅。OK， 亦都係 value of option 1上升啦。OK， 咁所以都係啱啦。咁第三個咯喎 ，rental value of Miss Wong flat increases。依家佢就係選擇咗租間屋出去，而租金價值上升咧，呢個係個 value of 乜嘢啊？係第二項，亦即係所謂嘅 chosen option。佢揀選咗呢項啊嘛，咁揀選咗個項嘅價值上升咧，就不影響佢放棄選項入面咧價值最高嗰個，即係我哋嘅 opportunity cost。咁即係第三個錯嘅 ，OK， 呢個影響 chosen option 嘅啫。咁得，咁所以今次答案咧係 C 嘅，係 C 嘅，1同2 only。好啦，第二題啦噃。咁 Zoe 咧依家就考慮緊佢嘅職業路向啦，有冇幾個 option 嘅？咁第一個啦，佢就話諗住去日本嘅餐廳入面做 intern。咁第二個咧就喺本地銀行打工。第三個咧就澳洲1年就 working holiday 咯噃。咁題目就問你邊個 factor 會影響 Zoe 嘅 cost benefit analysis？ 咁我哋首先要知道咩嚟先啊嚇 ？cost benefit analysis，cost 指緊嘅係 opportunity cost。而 benefit 咧係指緊個 value of chosen option。OK， 而家佢揀選嘅放棄嘅嘢啦，同埋佢嘅得益就係佢揀選最高價值嗰項。OK， 咁如果咧呢兩項價值受影響咧，都會影響個 cost benefit analysis 噶噃，得唔得？我哋先睇第一個嚇，第一個餐廳提供免費嘅午餐咧，俾阿 Zoe 去食。咁呢個係邊個 option 嘅價值嚟㗎？係第一個 option 喎，睇到嘛？因為佢而家喺日本餐廳度做 intern， 間餐廳俾嘢佢食嘅時候咧，咁換言之 ，value of chosen option 就點啊？就上升啦。OK，value 上升，咁呢個係令到 benefit 咧係高咗嘅，影響緊嘅係個 benefit。OK， 咁所以係影響嘅。2啦。Bank increase the wage level of new employees， 增加咗咧，銀行增加咗對員工嘅人工，即係邊一項嘅價值啊？第二項喎，係咪？第二項係關銀行事噶嘛？咁銀行人工高咗，換言之，佢嘅 opportunity cost 亦都係高咗啦，得唔得？咁我哋話咦，今次佢揀選咗邊項咧？因為佢而家咧就話俾你知啊。OK，order of preference， 佢嘅
選項嘅次序，第一個最中意嘅 ，OK， 跟住第二、第三。咁所以咧，佢如果冇講話 opportunity cost of 邊項嘅話咧，我哋 assume 佢會係選咗第一項嘅 ，OK， 除非講明 opportunity cost of 邊個 option， 咁就知道佢實際揀選，否則咧就預設係第一項啦。咁好似今次咁樣揀選第一項 opportunity cost 係第二項啦，咁所以呢個咧係講緊個 cost 係高咗嘅。咁第三咯噃，最後就係 finding a job in Australia is more difficult than expected。OK， 喺澳洲揾工難揾咗嘅，咁換言之係影響第三個選項啦，你見到。而第三個選項嘅 value 咧係點啊？係低咗喎，因為難揾工咗啊嘛，得唔得？咁難揾工咗嘅時候，亦即係話會唔會動搖到第二項嘅地位啊？係冇可能啦，得唔得？即係佢唔會取替到 second option。即係如果第三項嘅價值升，咁都有機會影響個 cost benefit analysis 嘅喎。但係如果跌嘅話咧，就一定唔會啦，得唔得？因為佢一定唔會影響到頭嗰兩項嘅價值嘅地位啦。咁所以咧，第三係錯啦。OK， 第二頭先個都係啱嘅，因為影響埋 cost。咁答案就1同2嘅啫。OK， 答案係 A。好，咁啊第三題啦。邊個情況咧意味住有 scarcity 嘅出現 ？OK， 意味住呢個字解做或者暗示啦。咁第一個啦噃，有利息嘅出現。咁利息即係暗示咩啊？利息即係話需要當你問人借嘅時候啊，有個 cost， 有個成本啦，係咪？咁你諗下啦，咦點解要問人借咧？其實問人借呢個情況，即係本身你冇先要問人借噶嘛，你先要提早 earlier consumption 啊嘛，幾多個定義啊？嗬。咁所以如果你要提早問人借，即係換言之，你係有啲嘢唔足夠啦，有呢個稀少性嘅出現啦，先至問人借。否則咧，如果你全部資源想要乜就有乜，你根本都唔需要借，唔使借就自然亦都唔需要俾利息嘅。咁所以證明第一個情況咧 ，interest exists 就係因為有 scarcity。OK， 有 scarcity 先至會出現咧係借，然後先有利息呢個邏輯。咁所以第一個咧係啱嘅。OK。咁第二啦 ，goods have market price， 物品係有個市價嘅，市價即係要俾錢啦，要放棄啦 ，OK， 要放棄其他物品去換取呢樣嘢啦。咁換言之，即係有個 opportunity cost 喺度啦。咁所以咧，即係話你有嘢係缺乏嘅 ，OK， 有呢個稀少性嘅。咁否則你乜都有嘅時候咧，根本就唔需要俾錢買嘅，得唔得？咁第三 ，people compete to get what they want， 需要競爭嘅。係啦，我哋話有稀少性先要競爭，冇稀少性就唔完全咧係你想要乜都隨時有嘅時候咧，根本就唔使爭。OK， 冇 price 亦都冇 non-price 嘅 competition 嘅，咁所以第三個都啱嘅，全部都係意味住 scarcity 嘅。好啦，咁啊第四題啦噃，第四題，相比起 market economy，in a planned economy， 記得咯喎 ，planned economy 亦即係話咧6隻字係咩啊？大政府，小市場。OK， 喺個經濟入面咧，政府嘅角色佔好重嘅，大部分嘅，小部分咧係市場。OK， 小部分係由呢個 market mechanism 去定奪資源嘅分配啦。咁邊個情況咧？以下呢4個係啱嘅咧？嗱，睇睇 A，people are richer， 呢個係實錯噶啦，係不能斷定邊係有錢啲嘅。OK， 冇一個 economy 咧係有一個肯定話邊個有錢啲嘅情況㗎嚇，呢啲係錯嘅答案嚟嘅。Fewer unemployed people 同人哋失業率我哋都係一定唔知㗎嚇。OK， 呢啲係無從判斷嘅。More public goods 嗱，呢個注意啦 ，public goods 咧就唔同政府無關嘅噃，你唔好見到 public 要係講緊 public corporations 喎，得唔得？Public good 係咩嚟㗎？係講緊non-rival 同 non-excludable in consumption 嘅物品啊嘛，係嘛？咁呢啲物品咧，你邊個 economy 其實都會揾到㗎，邊啲多啲同少啲咧，亦都係無從判斷㗎。呢3個咧 ，OK， 咁唯獨是你知道大部分嘅資源係屬於政府嘅，即係相反，少部分係 privately owned 啦，得唔得？係少啲資源係由私人市場咧係擁有嘅，咁所以答案係 D 嘅。好，咁第5題啦。第5題 ，when private property rights are not well defined， 亦即係話咧，私有產權咧係不被清晰定義。嗰3個記得啊 ，exclusive right to use 啦
exclusive right to receive income 啦，同埋 right to transfer 嘅。咁如果呢三個 rights 都係不能被清晰咁定義嘅時候，即係點啊？例如話咧，呢件物品你買咗翻嚟之後，如果你冇呢個 exclusive right to use，你就冇得咧係話唔俾人用，可能隨意咧人哋個經過想用呢樣嘢咧都可以立咗佢嘅時候咧，咁你肯唔肯買啊？梗係冇人會願意俾錢買啦，係咪？買到嚟都唔知係咪自己嘅物品嚟嘅。咁所以咧 market transaction may not occur 啦 ，OK？ 因為啲人可能擔心買完翻嚟冇得用，或者俾人攞咗，咁所以咧就冇人願意買，冇人願意買就自然冇呢個交易啦，冇呢個叫市場交易啦。OK？ 咁所以第一個係啱嘅。咁第二個啦噃 ，non-price competition is more likely to arise。非價格競爭啊！咁你諗下，譬如舉個例，依家呢件物品，原來隨手可得嘅，可能A 同B經過見到呢樣嘢咧，兩個就算冇俾錢買，佢哋都可以立咗佢喎，係嘛？因為冇 exclusive right to use 噶嘛。咁嘅時候，佢哋會用咩方法去爭呢樣嘢啊？有冇人係俾錢先？咁梗係冇啦，係咪？冇人願意俾錢，可能佢哋會透過咩啊？透過爭咯，咁可能係打交啊、搶啊，係啦，甚至乎咧係其他啲方法，總之想得到呢件物品 ，OK， 去用任何方法，咁而係唔使透過俾錢嘅，咁所以就係 non-price competition 啦。我啱啱所講嘅例子咧，咁都係一啲非價格嘅競爭啦。咁仲有第三啦噃 ，resources are more likely to allocate based on the buyer's highest valued use。咁呢句説話即係點咧？即係話咧，講緊資源係會透過更加係會透過咧買家最高價值嘅用途咧係去被分配，即係話講緊最重視呢樣嘢嘅買家咧係會買到呢樣嘢。咁其實成個資源分配系統咧，點解我哋話最重視呢樣嘢嘅買家咧係會買到咧？因為你買完之後咧，你係屬於你自己噶嘛。譬如話你好中意呢個歌手喎，舉個例子於是咧你咧就會走去買佢嘅演唱會飛啦。咁然後咧你可能會用咗好高嘅價錢，可能甚至乎係用黃牛價 ，OK 去買咗呢張演唱會飛。咁證明咩啊？即係你因為你中意，你知道就算我俾咁貴嘅錢，但係最後睇過都係我嚟噶嘛，用到呢張飛個都係我噶嘛，係咪先？咁先至會有人願意咧係出咁高嘅錢去買呢件物品。如果相反啦，你買到呢樣嘢翻嚟嘅時候，俾其他人立咗佢嘅時候，咁即使你有幾重視呢件物品都好啦，你都可能咧係唔願意會俾錢買㗎，因為隨時你係買完翻嚟冇咗㗎，得唔得？咁所以咧資源咧今次就係唔會 ，OK， 唔會咧係 more likely to be allocated 啦，應該 less likely 先啱啦 ，OK。咁所以第三係錯嘅，咁所以第五題答案咧就係 A 嘅啫。好啦，咁就落第六題嘅嘞噃。Mr. Chan 同 Miss Wong 咧就兩個 jointly own a firm，OK， 兩個共同擁有一間公司，佢哋不能夠 issue shares and bonds to the public。咁即係咩公司咧？呢個屬於係有幾多個可能性咧？大家諗下。可唔可以係 partnership 啊？可以喎，因為 partnership 都係不能夠咧係向公眾發行股票嘅噃。咁可唔可以係 private limited company 咧 ？private limited company 可唔可以向公眾發行股票啊？得唔得噶嘛？咁所以原來呢兩個都得嘅喎，你要小心啦。下面呢四個 option 邊啲 option 咧係兩者都共同擁有嘅特徵咧，先至好揀啊嚇！因為你而家仲未知道佢究竟真正係屬於邊一個 ownership 嘅，得唔得？咁呢個就係陰你嘅，小心啲。第一個 A 啦噃 ，profit tax rate is lower than that of limited company。咦？咁佢可以行 private limited company 噶嘛？如果係咁嘅時候，咁 A 呢句説話咪錯咯。B 咧？Mr. Chan cannot freely transfer the ownership of the firm. Partnership 有冇得 freely transfer ownership 㗎？冇㗎噃，係咪？要其他嘅 partner 同意㗎嘛？而 private limited company 都冇㗎噃，都係要其他人同意㗎噃。所以咧
兩者都共同擁有呢一個嘅特徵，咁佢就係實啱啦，得唔得 ？C 人數上限係50，呢個淨係 private 嘅啫，淨係 private limited company 嘅啫。OK，partnership 係無上限嘅，咁所以 C 係錯啦。D 間公司咧就不能夠用佢嘅名義咧係擁有資產，咁呢個就只係得 partnership 啱嘅啫。Private limited company 咧佢係可以用自己名義嘅 ，OK， 佢有個 legal entity 嘅，因為 OK， 咁所以 D 就錯啦。OK， 答案就係 B 嘅啫。好啦，我哋落第7題啦噃 ，OK， 咁又係睇個 table 咧，佢首先第一判斷係屬於邊類型嘅公司，再睇個特徵嘅。咁 firm A 先啦，需要向公眾公開去揭露佢嘅財報。OK， 咁第二咧就係個legal entity 獨立法人嚟嘅，咁兩樣都 yes 喎，得一種公司係一定要公開自己嘅財報嘅啫，就係、public limited company 啊。而 B 咧唔使公開財報，但係 legal entity 就得 private limited company 嘅啫。OK， 我哋睇睇啦，邊個陳述係正確嘅？When the two firms have the same amount of profit, they are subject to same profit tax rate. OK， 同樣嘅利得稅率。咁兩種如果係 limited company， 無論係 public 定 private， 佢哋嘅 profit tax rate 咧都係一樣嘅。OK， 呢句説話係啱㗎嚇。OK， 咁啦 ，Firm A can issue shares and bonds while Firm B cannot。嗱，呢個要小心喎。佢有冇講明 to the public 咧？冇喎。無論係 public 定 private limited company 都好 ，public 咧就可以 issue to 邊個啊 ？to public 啦。咁而如果係 private limited company 咧，佢都可以發行嘅噃，發行俾邊個啊？發行俾現有嘅 shareholders 啦。OK， 圍內嘅50個股東啦。咁所以咧呢句説話係錯嘅。小心，因為 Firm B 都可以 issue to shareholders 嘅。咁最後第3啦 ，Firm A has a better continuity than Firm B。咁咧係錯嘅，因為大家都係有 lasting continuity 嘅。OK， 無論邊個都係有呢個延續性嘅公司。如果當其中一個股東係破產啦，或者可能係死咗都好啦，其他嘅股東冇事都可以繼續延續呢間公司。OK， 用翻同一個名義去繼續 run 個 business 嘅，咁所以咧呢句説話都係錯嘅。OK， 係 same continuity 先啱，咁所以答案咧就只係得1 only 啫。好，再落去啦喎，第8題啦。第8題咪有啲嘅 shopping malls 有啲商場係提供咧一啲免費嘅 shuttle bus 接駁巴士服務啦，由地鐵站去到個商場。咁屬於邊一種咧？呢度有4個，要睇清楚啊嚇！記住，難就難在要睇埋個解釋，解釋啱先啱。OK， 解釋係唔對前面嘅話咧，都係叫錯嘅。咁睇睇 A 啦 ，private good 呢啲接駁巴士服務係咪叫做 private good 咧？亦即係話，當一個人上咗架車之後，令到其他人咧係會少咗一個車位嘅，一個坐位嘅。OK， 咁呢個就叫做一個 private good 啦。咦，啱喎，佢真係一個 private good 喎，係咪？咁的而且確你上咗車，其他人就冇咗位㗎啦嘛，係咪？咁只要解釋係咩啊 ？Concurrent consumption is not possible。啱喎又 OK 係啦，叫得個定義係咩啊 ？Cannot be consumed concurrently 啊嘛。咁所以 A 咧係前面又啱啦，解釋都對應翻嘅，咁所以 A 係正確嘅。咁 B 啦 ，free good， 已經錯咗啦，係咪？因為起碼咧係用 production cost 嘅。C 啦 ，capital good， 係啱嘅 ，OK， 因為其實佢對於shopping mall 嚟講咧，佢係想做咩啊？點解要接駁你啊？係吸引你去個商場度消費噶嘛，佢係 for further production 噶嘛。咁但係個解釋就錯咗啦，就唔係 people prefer more of the service， 而係咧 for further production。好啦，最後 D 啦噃 ，consumer good
it is for final consumption 係錯嘅，佢唔係直接攞嚟滿足消費者嘅，佢係純粹想嚟生產去貨吸引人嘅啫，咁所以佢並非一個 consumer good 啦，呢個已經係錯啦。OK， 答案係 A 嘅。好啦，咁落到第9題啦噃，第9題。咁俾個 table 你嘅，睇睇呢個 table 係 show employment distribution， 一個叫做就業分佈嘅。咁亦即係講緊咧喺呢3種嘅 type of production 入面咧，啲人嘅就業佔比嗰個比重咧係去到幾多嘅啫？咁我哋先睇下邊個層數係正確咧 ？A number of workers engaged in primary production and secondary production increased. OK，number of workers 人數，咁我哋呢度淨係睇到分佈嘅啫，不能睇到實際人數嘅。OK， 記住，永遠就唔知道 number of workers 係幾多嘅嚇，因為佢冇俾個總數你，冇俾到個人數你。OK， 除非話講明2年嘅人數咧係一模一樣嘅，咁乘出嚟就真係可以計得出啦。否則佢冇俾人數資料你咧係不能得知嘅。B relative importance of tertiary production in terms of employment decreased。首先相對嘅重要性 ，OK 嗱呢個就睇得出嘅，相對重要性就睇個 percentage 嘅。其次，咁 tertiary production 我哋就要睇呢兩欄啦，79去到75，咁個相對嘅重要性的而且確係低咗喎。咁得，我 B 係啱嘅。咪 C 啦 ，overall employment rate 呢個你係睇唔出嘅。雖然你要100%，100% 並唔係講緊個 employment rate，OK，而係純粹加埋將上面呢3個數加埋嘅啫。OK， 咁一定係100嘅。但係咧 employment rate 咧就要睇埋全個經濟體系有幾多人先得嘅。OK， 要計埋啲失業人士啦、冇做嘢、冇返工啊、學生啊等等諸如此類咧，去計晒全部嘢嘅。咁呢啲係之後中午我哋先會講到啦。OK， 咁所以呢度係記住睇唔出㗎嚇。D contribution of tertiary production to GDP 嗱呢度就錯啦，睇清楚，因為而家對翻呢個係 employment 就同呢個 GDP 係冇直接關係㗎，得唔得？係冇直接關係㗎。點先有啊？如果題目今次個 table 係俾個 output 你講明 output 嘅 distribution 或者個 GDP 嘅 distribution 等等，咁咧先至係有用啦。否則今次係唔關事啦。好，咪落去咯噃。所以頭先係 B 啊，答案係好啦。咁第10題啦。佢話香港政府咧就諗住係去擴張呢一個嘅Top Talent Pass Scheme， 即係話一啲嘅精英嘅計劃，係俾許可嘅大學咧係做乜嘢啊？去延長佢哋嘅 First Visa， 佢哋來港簽證嘅逗留期咧由2年延長去到3年，目的係為咗吸引多啲嘅人才嚟香港咧係去發展嘅。OK， 係啦，即係話咧譬如某啲大學畢業嘅許可認證咗嘅大學畢業嘅人咧，就可以嚟香港做嘢做耐啲。OK， 唔使咁快咧就要翻去啦。咁究竟影響以下邊樣嘢咧 ？OK， 邊個係正確嘅 ？Decrease the geographical mobility of labour in Hong Kong， 令到香港嘅勞動人口嘅 labour geographical mobility decrease 咧係啱唔啱啊？錯啦，係嘛？因為咧多咗人可以嚟香港去做嘢喎，咁所以香港入面嘅人咧流動性會增加㗎噃，可能多咗啲外地人啦。OK， 咁所以係相反咗啦，呢個就咁。而咧 increase in Hong Kong's average labour productivity 入嚟嘅係咩人啊？入嚟嘅係 talents 喎，係啲精英嚟㗎噃。精英嘅生產力 suppose 應該高過本地啦，係咪先？咁所以拉高咗係啱嘅。咁同人哋多咗人嚟做嘢，無論係咩人都好啦。OK， 只要係一個人佢嚟返工有工時嘅話咧，就計入去 labour supply 㗎啦。咁所以 more people 個 labour force 高咗 ，labour supply 都係增加啦。OK，number of workers。咁所以咧2同3當為 cat。好，11啦。OK， 11。
佢就話喎，去創造一個嘅 world class 世界級嘅一個 gold storage centre 儲金嘅一個嘅中心啊。咁香港政府咧係提供一啲嘅實體嘅儲藏金庫 ，OK， 同埋咧運輸嘅服務俾啲用家啦，同埋啲投資者嘅 ，OK。咁呢一個舉動咧，當政府如果起呢啲嘅儲存金嘅一啲嘅設施嘅時候，咁啲 traders 會點樣咧？即係話政府依家去幫咗你起啲 surrounding facilities， 起啲設施，令到啲交易金嘅人士咧，佢哋唔需要自己去自掏腰包咧，係去起呢啲嘅設施，去運送同埋儲存金嘅。咁嘅時候啦，政府做一件事，令到成個行業啊，無論係邊一個嘅 traders 都係受惠喎。OK， 就並非講緊得一間公司受惠喎。咁所以呢個咧係成個 whole industry 嘅影響，一定係 external 噶啦，得唔得？因為政府唔會淨係起利益一間公司噶嘛，一定係全部噶嘛。咁而且當政府起咗嘅時候，令到其他人嘅成本降低咗，佢哋唔需要自己揞荷包，所以個 average cost，OK，average cost 係會咧低咗嘅，亦即係 enjoy economies of scale 啦，得唔得？ enjoy economies of scale 啦。OK， 咁所以就係 cat 啦。好，落啦噃。12題要計數嘅嚇。OK， 咁我哋咧去先計咗兩間公司嘅 labour productivity 先。咁firm A 用3000啦，個 output 除翻 man hour，man hour 咧就係講緊咧30乘10嘅。OK， 亦即係除翻出嚟之後就會係10個 output per man hour， 隔離除一除就會係15嘅，得唔得？咁問你邊一個係一個合理解釋？依家 firm B 係勁過 firm A 喎，生產得快啲喎。OK， 點解咧？邊個係正確咧 ？A firm A 嘅division of labour 係 high degree， 越 high degree 嘅 division of labour 咧 ，suppose 係做嘢越快手嘅。OK， 可以 increase 到 productivity 噶嘛。但係你見到 firm A 係反而低啲嘅喎，數字係，咁所以錯啦。firm B，option B，OK，firm A adopts piece rate， 然後 firm B 咧係 time rate。咁 firm A 用 piece rate 咧 ，piece rate 係咩啊？多勞多得制噶嘛。OK， 咁啲人就會係為咗去賺多啲錢，去做嘢快啲啦。OK，working incentive 會高啲嘅，所以個 productivity 應該 suppose 會高啲嘅。咁但係你見到 firm A 嘅數字細啲啦，就證明佢係錯啦。咁 C 咯噃 ，management of firm B is better， 管理得好啲，管理得好啲自然亦都生產得快啲嘅理論上。咁所以咧 C 係啱嘅。D 啦 ，working environment of firm B is worse than firm A。咁既然如果工作環境差啲，應該生產得冇效率啲嘅，慢啲嘅。咁但係 firm B 嘅數值高啲，咁所以都係代表相反啦，錯啦。答案得 C 係啱嘅啫。好啦，落啦噃13。以下邊個係 variable cost involved in extending opening hours of a fast food shop？OK， 延長一間嘅快餐店嘅時候咧，有邊啲係 variable cost 要俾多啲額外嘅成本嘅？睇睇第一個啦 ，business registration fee 商業登記註冊費。咁喺呢筆錢係一開始間公司創立個時候咧，已經係俾咗噶啦。之後無論你開24小時又好啊，唔開鋪都好啦，都唔使影響嘅，因為已經俾咗噶啦，呢筆錢係 OK 唔受影響嘅，咁所以係錯啦。租金亦都係嘅，你租間鋪每個月俾咁多租，你開1個鐘又好，開24個鐘都好，都係俾咁多鋪租噶啦 ，OK 不受影響嘅。Expenditure on ingredients 材料 OK， 咁如果你開多個鐘鋪頭嘅時候，咁咧於是有人嚟買嘢嘅時候，咁你自然亦都係要食材要額外提供多份餐俾佢噶嘛，係咪？咁食材費係自然會相應增加啦 ，OK 會增加 when output increase。咁所以係啱嘅。電費亦都係咯噃，你開多個鐘頭，咁你唔會唔開燈噶嘛，係咪？你煮嘢食都要用電噶嘛，係咪？咁所以都係
用到 electricity 嘅，咁所以3、4咧都係整個答案啦。好啦，落到14啦噃，咁14咧就係一個嘅 table， 俾咗好多嘢你噃，咁睇啦，俾咗2樣 input machine 啦同埋 labour， 而且咧俾咗個 total product TP 同埋個 TC。好啦，我就問你邊句説話係正確嘅。首先第一件事我哋嚟睇咩啊？嗱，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好多 keywords？ 你睇晒 A、B、C、D 先啦。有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s 喎，有 optimal scale、economies of scale 喎。你要識分，佢哋兩者咧係對立嘅噃。點解咁講啊？因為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s 適用於 short run 嘅啫噃。economies of scale 同埋 optimal scale 呢啲 terms 咧都係喺 long run 出現嘅。咁所以是但一邊嘅啫。點樣判斷啊？做呢條題目 step 1就先要判斷佢係 short 定 long run 啦。short 定 long run 睇咩啊？睇個有冇 fixed factor 啊嘛，係嘛？咁請你望下依家，無論 machine 定係 labour 都點㗎？都係增加緊嘅噃，都喐緊嘅噃。咁證明咩啊？係屬於 long run 啦。今次係 long run 嚟嘅。long run 咁即係可以拜拜咗 A 啦，即刻就 OK， 因為 A 係 short run 先出現嘅啫。咁至於究竟 B 定 C 咧，定係 D 咧，我哋再睇埋落去嚇。咩係 optimal scale 啊？要計咩㗎？要計翻個 average cost 出嚟㗎。OK， 咁啦 ，average cost 係咩嚟㗎？平均生產一件 product 嘅成本。OK， 咁啊要將 TC 除翻個 TP 嘅，除一除40啦，跟住就係20啦，16.67啦，15.625啦，15.3嘅。咁你會見到越嚟越跌，咁亦即係話個 optimal scale of production 咧，可能仲未出現㗎噃，因為佢繼續跌緊，你唔知道佢繼續生產得越多，可能個 average cost 會再低啲咧。咁所以佢話24件咧就錯啦。你見到24咧，只係喺邊啊？喺呢度啫。當時都未到最低，後面都仲低啲，咁所以係 B 都錯啦。咁 C 啦 ，enjoy economies of scale。當佢越生產得多 ，output 增加嘅時候，個 AC 咧係跌緊嘅，符合呢個定義，咁就係 C 啦。咁我哋睇埋 D 啊。當 labour 係2個嘅時候 ，average output is the highest。咦 ，average output 點計㗎 ？average output 要將 total product 除翻個 labour 嘅。OK， 咁如果我哋咁樣除一除咧 ，average output 你可以計下啦，5啦，跟住 7.5 啦，咁然後去到後面都要8啦，係嘛？跟住就8啦，咁所以你見到尾係最高嘅，8先最高嘅，咁所以 D 就錯啦。好，咁啊落啦噃，15啦。咁15咧，佢就俾咗一個 table 你，今次咧又係 labour 同 machine 嘅。不過今次嘅 labour 係 fix 咗嘅噃，係5個嘅啫。換言之，今次係一個 short run 啦。咁 short run 就真係可以用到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s 啦。咁佢就話喎，如果依家呢個 data 咧係有展示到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s， 即係話個 MP 咧最終係會點啊？係會下跌嘅。我哋計一計 MP 就走嚟 ，MP 點計啊？係咪可以直接由 AP 揾到㗎？係唔得㗎噃，要間接地先揾咗個 TP total product， 先再去揾個 MP 嘅。OK， 上堂講過啦，我哋計計點樣由 AP 揾 TP 啊？乘翻個 variable factor， 乘埋佢之後6啦、16啦、35啦，同埋 6x 嘅。咁 MP 啦，第一個我哋唔要啦，跟住係10，就係將個 TP 下減上啊嚇 ，OK 19啦，同埋 6x 減35嘅。咁我哋要睇睇啦，依家佢話 MP 最終會跌，咁請你望下 MP 呢一欄，暫時跌咗未啊？未喎都係咪10去到19係升緊嘅噃？咁但係話到明一定會跌嘅時候，即係暗示依家個6x 減35咧，一定係會跌咗嘅。
會細過19嘅。咁我哋就可以利用呢一個嘅 inequality 去 solve 翻出嚟啦。咁 x 會 solve 到係細過9嘅，細過9，咁即係我就係 C 啦 ，must be smaller than 9啦。咁得，咪落。好啦，16 Hong Kong chain fashion store acquired an Indonesian garment factory。一間嘅時裝店收購咗印尼嘅一間嘅製衣廠。時裝店收購製衣廠，屬於乜嘢先？時裝品添 ，sorry， 時裝店。係啦，時裝店咧去買衫噶嘛，啲衫點嚟㗎？要車出嚟噶嘛，咁要揾間廠咧係供貨俾自己噶嘛，咁所以咁樣嘅時候咧，收購就係一個 vertical backward 啦嘅 acquired， 咁所以係一個 integration 嚟嘅。咁啊，邊個係最唔似呢個 motives 啊？咁我哋睇睇頭嗰兩個咧都係8答嘅嚇 ，OK， 咁所以就唔會揀㗎啦，要最唔似，即係人哋嘅其他 specific motive 先係要揀嘅啫。Ensure reliable supply of input 呢個係 most likely 添，就係想咁做添。Reduce number of competitors 係邊一個嘅 specific motive 啊？係 horizontal 啊 ，OK 就唔關佢事嘅，咁所以答係 D 啦。好，落17啊嚇 ，OK 17考你 scarcity 同 shortage 之間嘅分別。我哋睇下嗱，記得畫翻幅圖出嚟先。第一件事，做呢條題目，咩係 scarcity， 咩係 shortage 啊？嗱 ，scarcity 咧就一定係講緊呢度嘅，喺地下嘅 P 等於0嘅時候，呢個位叫 scarcity。shortage 就唔係啦 ，shortage 就要睇個 market price 定喺邊嘅。如果個 market price 假設定咗喺呢度，係個 equilibrium， 就算有 scarcity 都未必有 shortage 嘅。咁我哋睇第一句説話嚇，第一句 If there is shortage, scarcity must exist。好啦 ，if there is shortage， 咁我哋睇睇，即係話點啊？依家呢個情況下 ，market price 低過 equilibrium， 咁先有 shortage 啦，係咪？咁如果將個價錢不斷拉落去，去到 P 等於0，咪一定有 scarcity 咯。因為當時嘅 QD 即係嗱，本身喺呢度 QD 已經係大過 QS 啦，你見到。咁拉到落去 P 等於0嘅時候 ，QD 會增加噶嘛 ，QS 會減少噶嘛。咁所以佢個差距會更加之闊，一定係 QD 都大過 QS 啦。OK， 咁所以咧呢句説話係啱嘅。咁相反，如果有 scarcity， 係咪有 shortage 咧？咁要視乎，如果有 scarcity， 但係個 market price 係定得啱好 ，OK 啱好係個 equilibrium， 咁做唔到算啦。係啦，定得啱好，再畫過先。OK， 假設係咁樣，咁就冇 shortage 噶啦。OK， 咁所以呢句説話咧係錯嘅。好啦，咁第3咯喎，睇埋 If there is no shortage。No shortage 即係啱啱好定咗喺個 equilibrium 度。Scarcity must not exist， 未必嘅喎。好似呢幅圖咁，正就係、如果依家個 P set 咗 P1 係冇 shortage 啊，但係你拉落去依然係有 scarcity 嘅噃。咁如果係 no scarcity 咧 ，no scarcity 幅圖點畫咧？記得嘛 ？no scarcity 即係話即使係 P 等於0去呢個位置咧 ，QD 都係細過 QS 嘅。幅圖就會係咁樣啦 ，demand 喺度 ，supply 喺度。咁你揾到一個點係 QD 大過 QS 啊？係綠色呢幅圖揾唔到喎，係咪啊？咁所以 shortage 就一定唔會出現啦。OK， 咁所以答案咧，sorry 呢個係啱嘅。咁所以係14啦 ，boy。好，落18啊嚇，18 Country A is an importing country of electronic products。OK， 咁依家係話因為個油價下跌啦，令到個運費咧亦都係同樣跌嘅。咁假設貴價同平價嘅電子產品咧跌嘅金額都係一樣。OK， 咁我哋用 high quality 啦同埋 low quality 咧
係去表達呢兩件物品啦。OK， 咁呢個係話價錢跌嘅金額一樣。咁如果跌嘅金額一樣嘅時候，首先第一件事啦，個實際 actual quantity 根據 law of demand P 跌，咁 Q 一定係會上升嘅，得唔得？咁所以 Q 上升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個 actual quantity 咧係一定會 increase 啦。咁但係至於個 proportion 係指緊個 relative 嘅 quantity demanded，relative QD 係會點樣咧？咁你睇睇啦，嗱，如果依家價錢大家一齊跌嘅金額都一樣，假設1000蚊又係跌10蚊，100蚊又係跌10蚊咁先算。於是咧，邊個跌幅勁啲啊？咁梗係 low quality 嗰邊跌幅勁啲啦，係咪先？咁我哋畫兩個箭嘴俾佢啊。咁換言之啦，亦即係話根據 law of demand，兩邊咧其實個 percentage 都係會升嘅。不過咧，由於 lower quality 嗰邊係減價跌幅勁啲，所以個 QD 亦都係升幅會勁啲嘅。咁拉翻勻出嚟，左邊升少少，右邊升得多咧。咁換言之，比例上咧，個 lower quality 咧嗰邊嘅比例係會升咗 ，OK 個 relative QD，OK 而左邊 high quality 嘅 relative QD 咧係會跌咗嘅。咁所以我哋會見到最尾嘅答案啦，就係個 high end 嗰邊咧係會 decrease 嘅 ，OK high end 嗰邊有 decrease 嘅。咁所以係答案係 boy 啦。好，19，咁19咯噃。政府香港sorry 唔係政府，呢個叫做Housing Authority 係個叫做房屋局啦，就賣出一個嘅新起嘅叫做居屋俾市民。咁雖然有啲市民咧就係符合到呢一個嘅資格係去而且係肯俾啦，去俾錢買，咁但係都買唔到噃 ，OK？係透過抽籤買唔到佢哋心儀嘅居屋，買唔到咁即係暗示一個咩啊？居屋有一個 shortage 喺度啦。OK， 佢成條題目都係想暗示 unable to purchase a flat。咁而根據以上呢個資訊咧，我哋可以得知就係 shortage 畫翻出嚟啊。OK， 咁P 喺度啦 ，Q 喺度啦，呢一個位 OK 就叫做 shortage 啦。shortage 咁個 QS 咧，定係細過個 QD 嘅。OK，quantity supplied is smaller than 個 quantity demanded 啦。OK， 咁而個 market price 就點啊？呢一度 P1 一定係低過啦。OK， 低過個 equilibrium price 啦。咁lower than 啦，所以答案咧好簡單啫，呢條 A 嘅。20以下邊件事令到個 TR 係會上升 ？OK，TR 上升，咁我哋記得翻下嗱，我哋諗翻 demand 升 P、Q、TR 都會升。OK，demand 跌，咁全世界都跌。supply 嗰邊咧 ，supply 升 P 跌 Q 升，咁 TR 係 uncertain 嘅。同樣地，相反情況都係 uncertain 嘅。咁所以我哋得知要令 TR 升咧，得一個方法嘅啫，就一定要 demand 升啦。你揾下邊個令到依家 bus service 巴士嘅 demand 會升咯噃 ？A 地鐵成日都延遲，地鐵延遲，地鐵同巴士係 substitute，OK？ 咁於是啲人就唔搭地鐵，走去搭巴士 ，demand 升啦。咦，中啦噃已經。B 啦 ，bus fare decrease，P 跌。係 QD 升嘅啫 ，OK， 所以呢個係唔關 demand 事嘅 ，OK， 咁要畫翻幅圖出嚟都會畫到嘅 ，OK，P 跌 Q 升，咁你都見到一忽跌一忽升嘅，咁所以 uncertain 嘅。好啦 ，C，more bus companies enter the market， 多咗巴士公司咧係進入呢個市場，令到講緊 supply 係升嘅 ，supply 升咧係 uncertain 嘅嚇。Price of fuel increase 呢個係 cost of production 上升啦，咁 supply 跌嘅 ，OK， 咁所以答案都係
uncertain 啦，唯獨是得 A 係 certain 嘅啫。OK， 咁啊答案係 A 嘅。好啦，21，咁21要睇個句式啦噃。Demand for 乜嘢 can be regarded as a derived demand for 乜嘢？前者可以被視作由後者所衍生出嚟嘅需求。嗰啲前面咧其實就係講一個 factor 嚟嘅，後面就係個 product。OK， 前面係個原材料，後面就係成品。A medical service 同 doctors 倒翻轉嘅，係 doctors 先係個 factor of production， 所以佢前後互換咗。OK，A 係錯啦。B 鱷魚肉同埋鱷魚皮咧，呢個係咩嚟㗎 ？Joint supply 嚟嘅，就唔係 derived demand 嚟嘅。C mobile tablets protective tablet cover， 即係話平板電腦啦，同埋嗰個蓋啊，嗰個 cover， 咁咪屬於咩啊？叫 joint demand 嚟嘅。OK， 大家一齊用嘅同時，咁所以都錯嘅。咁 D 啦 ，bus driver 同 bus service 就啱啦。bus driver 就係個 labour，OK 個 factor of production。product 就係個巴士服務啦，咁所以答係 D 啦。咁記住呢條題目咧，最陰你嘅就係唔好前後倒轉，要知道呢個句式前面係原材料，後面係製成品，不能夠相反嘅。好，落22啦噃，咁佢就話俾咗個 table 你啦，咁啊逐個睇情況。If the market price set at 幾多蚊嘅時候，就出現乜嘢，同埋 total revenue 係幾多錢，我要計嘅噃呢個。先睇，如果係18蚊嘅時候，我哋睇睇個 equilibrium 啦。嗱 equilibrium 我哋揾到嘅，直接睇下就係40蚊嗰度啊嘛，即係話20蚊嗰度啊嘛 ，sorry 20蚊個 Q 就係40件嘅。咁如果你而家 set 到18蚊嘅時候，咁的而且確係 shortage 啦，啱嘅。咁而個 TR 幾多啊？係乘翻40喎，得唔得？咁計翻出嚟幾多啊？720先啱喎，咁所以 A 係錯啦。B 啦，20蚊啱啱好係個 equilibrium， 咁就唔會有 surplus 啦，咁所以咧已經係 B 就錯咗啦。24蚊嘅時候有 shortage， 24蚊已經係高過個 equilibrium 噶啦喎，喺呢度已經係叫做 surplus 嚟噶啦喎，咁所以 C 就錯啦。咁 D 咧就再高啲添，就係到26蚊添。咁26蚊有 surplus 係啱嘅。咁佢當時個 Q 就喺呢度嘅 ，Q 係幾多啊？睇翻係25件嘅啫 ，OK 係25件嘅啫。咁26乘翻25咧，的而且確係650嘅噃。咁所以就係 D 啦。好，最後3題。23 increase in the price of 乜嘢 lead to increase in the price of 乜嘢？嗱，呢度有個邏輯叫大家諗咗，首先個關係係乜嘢先嘅？第一個係講緊健身室會籍同埋家居嘅健身器材，咁兩者係屬於 substitute 嚟嘅嚇，代替品。當如果健身室會籍貴咗嘅時候，咁於是啲人咧就唔去買健身室會籍啦，就買個代替品，可能喺屋企裝啲啞鈴啊，裝啲機器啊。咁換言之咧，即係話令到個 demand for 呢一邊係升咗 ，demand 升 P 係升嘅，得唔得？OK， 咁個邏輯鏈係咁樣嘅 ，P 升呢邊 QD 跌，因為 substitute 令到對面嘅 demand 升，咁所以係啱嘅。第一個。第二啦 ，beef and leather， 即係牛肉同牛皮，屬於咩關係啊？屬於 joint supply。當如果牛肉嘅價格上升，咁於是咧生產者就會生產多啲牛肉啦。咁自然咧殺多啲牛嘅時候咧，亦都會有多咗牛皮嘅出現喎。啲 supply 都升喎 ，supply 升嘅時候 price 係會跌㗎噃，咁就做唔到我哋嘅要求啦。後面咁所以而係錯啦。咁最後第3啦 ，milk 同 ice cream 咩關係咧？牛奶係攞嚟整雪糕嘅，呢個係屬於叫做 cost， 用橙色啦 ，cost of production 嚟嘅。牛奶係雪糕嘅生產成本，牛奶貴咗嘅時候，咁所以雪糕嘅 supply 會跌啦。雪糕 supply 跌 ，price 會升嘅。OK， 咁所以3都係啱嘅。唔得，答案13啦。
好，24邊個係 perfect competition 嘅一個特徵 ？perfect competition 即係成個市場咧係有好多嘅賣家㗎嚇，記住，冇一個係有定價嘅能力嘅，全部都係 price takers 嚟嘅。你睇啦 ，A，the firms can adjust their price to maximum profit， 可以調節自己價格。錯嘅，佢哋叫做 price taker， 佢哋只能夠係跟從市場嘅價格去定價嘅啫，不能夠自己調節價格。只要你調高一個崩咧，咁啲人就會走晒㗎啦。OK， 因為你嘅產品同隔離檔係一模一樣嘅。OK， 咁換言之，你貴啲人哋都唔想買你啦。B 啦 ，firms may engage non-price competition， 咁都係錯㗎噃。OK， 因為冇 non-price 嘅喎，所有物品都係 homogeneous 嘅喎。咁所以咧，你嘅產品同人哋一樣嘅時候咧，你冇嘢 sell 嘅喎，根本你唔需要買廣告嘅喎。C，a single firm cannot affect the market price， 咁啱啦，因為個個都係 price takers， 冇人可以影響到成個市價嘅。Neither buyers nor sellers have perfect market information， 咁就錯啦，反而係應該全部人 every。所有人都係有 perfect information， 全世界都知道對方嘅資訊，例如係幾多錢啊，賣幾多錢，成本係點樣啊，產品質素啊，諸如此類。咁亦都係呢個係假設嚟啦。OK， 喺呢個世界上面係唔會發生呢件事嘅嚇，得唔得？咁所以 D 係錯嘅，咁答案係得 C 係正確嘅啫。OK， 最後一題啦，25題。Market of air transport in Hong Kong can be classified as oligopoly。邊句説話關於 oligopoly 係正確嘅咧？咁第一個 different airlines engage in price competition 係正確嘅。你記住 price competition 唔單單淨係喺 perfectly competitive market 出現嘅，全部嘅 market structure 都有價格競爭嘅。OK， 咁所以咧呢個係啱嘅嚇。OK。大家可能啲航空公司會突然之間出個一折機票優惠咁，可能吸引你嚟嘅。OK， 咁呢個係正確㗎嚇。OK， 咁第二咯噃 ，Few airlines have significantly larger market shares than others。某幾間航空公司咧嘅市場佔有率係會高啲，咁佢哋叫做咩啊？佢哋叫做 dominant firm 啦。OK， 龍頭公司啦，咁都係啱嘅。第三個 airlines are interdependent in their pricing strategies， 互為影響嘅。A 如果減價，可能會影響埋 B 咧去做減價戰 ，OK， 佢一齊減價嘅。咁呢個咧係會叫做互相影響，呢個係 oligopoly 嘅獨有特徵嚟嘅嚇 ，OK， 咁所以3都係啱啦，答案就係 D 嘅全中。OK， 咁我哋今日嘅解片去到呢度啦。